真係如果係話我哋技不如人，參加嘅申請者，如果拎個成績表出嚟，我哋得分係輸俾人哋嘅，我哋輸得口服心服。但係如果唔係咁樣嘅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黑暗嘅人。我以為我哋香港 TV 有機會成為香港嘅 Pixar 㗎啦，但係而家正就係俾香港政府一嘢就打散你。即係有啲網上面有啲人話：喂，點解你哋香港人因為冇咗個電視台個反應咁激啊？我哋有更加多嘅社會民生問題，點解你哋冇咁激啊？我哋連部電視都搜唔到啊！我哋連唯有係匿翻屋企有個寧靜嘅片刻睇下嘢都冇嘅時候，我哋點行出個屋企？嗰個最主要嘅唔係王維基要炒我哋啊嘛，個矛頭唔喺呢度啊嘛，佢唔係因為為咗自己嘅公司嘅利益去炒我哋啊嘛。好多傳媒朋友都問：我覺得你哋內部其實反而冇乜好負面嘅東西喎，氣氛上同其他一啲裁員啊、其他公司啊、社會上嘅一啲咁嘅勞資事件好似好唔同喎。正就係話，因為大家其實交咗個心出嚟，預咗㗎啦呢樣嘢。但起碼大家嗰個凝聚力係會，全部人都係喂有冇辦法，或者可能甚至乎有啲話喂，我有邊個 friend 出面有第二啲 job 喎，睇下點樣，可能大家互相守望。即係呢個我覺得係，與其講呢個係好關香港人嘅事，不如我講下呢度係真係你體現到咩嗰種所謂嘅獅子山下嘅香港精神。即係你唔好同我講你做 show 話咩家事香港咯，你而家係加緊一啲事喺個香港嘅。任何一個行業咧，都係要你不斷係有個新嘅競爭者、新嘅人入嚟，然之後你先至可以嗰個行業先至可以發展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就係維持係嗰扎嘅話咧，咪就係嗰啲傳統行業咁慢慢一定會式微嘅，一定會被淘汰嘅。佢掌握咩民意？唔該你講出嚟啊，係嘛？我哋嘅挑戰，我哋嘅警戒線喺網上嘅點擊率嘅評論，全部都係正面嘅。我哋有晒數字、有晒數據喺度嘅。你唔可以當香港市民傻㗎啦！而家，所以而家呢件事已經變咗唔係香港 TV 同政府之間嘅事啦，係政府又同全民對着幹啊嘛。講少少即係譬如關於阿黃生嘅，佢連譬如劇組出去睇景，佢自己又大汗搭細汗又跟埋出去睇。我哋拍嘢嘅時候，佢又真係會嚟探班。你食嗰個飯盒就係佢食嗰個飯盒。佢自己銀荷包出錢出嚟，唔知有冇牌？你班人信唔信我？嗱，我落場撐嘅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 so far 你問下有邊幾個傳媒機構嘅領導人係會今時今日仲做緊呢樣嘢？但係我翻工嘅第一日咧，咁黃生就已經叫我就叫我入去講啦，跟住之後就開咗一個3個鐘頭嘅會啦。完咗個會之後就播咗句就話其實你哋仲年輕啦，跟住就咩我覺得錢係留住你哋，跟住佢就話但係即係我俾多幾千蚊你可能隨時走啊，但係我可以俾到你嘅就係你哋嘅參與度咯，同埋你哋喺呢件事入邊，你會覺得你哋有份咯，所以你哋唔會走。佢好有信心咁同我講，咁我嗰刻就知道，唉死啦！我今次我一定喺度有排做。同埋佢有一種尊重帶咗俾大家，職位無分大小，創意亦都無分先後，佢任何嘅意見佢都好尊重，令到人哋好舒服咯。我喺 HKTV 2年都好，但係比起我喺 TVB 嗰20年嘅進步係大好多，學到嘅嘢係更加多。我哋有幸身在其中，即係我覺得係一件我哋覺得冇乜值得後悔嘅事情。呢一個經驗我諗我呢一世仔都唔會忘記嘅，即係無論係政府俾我嘅挫折，定係喺呢間公司學到嘅所有嘢都好。其他同事或者同黃生講繼續努力，即係我好想見到我自己拍過嘢，或者係其他同事拍過嘢，真係可以有個地方可以俾到其他人睇。網民又好，一啲年青觀眾，佢已經遺忘咗電視嘅感覺，佢都肯翻嚟啦。咁點解香港政府唔應佢哋機呢？連一個我哋出街俾人去睇下得唔得都好，我哋都心息啊嘅機會都扼殺咗呢。